你叫做咩名？我叫明喺 Ranita Juniati。今年幾多歲？ Mukamlin21 歲。結咗婚未？我未結婚。好，之前喺邊度做嘢？我以前住喺Tangerang Amnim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小朋友，check it OK。細心動心米鬆隨送。小朋友幾多歲6歲。好。媽識唔識煮中國餸？我識。識煮咩中國餸？蒸魚、前魚、臭菜、爆蛋、爆粥。你食唔食豬肉？我識。豬肉喎，爸 B 唔食。驚唔驚狗？驚。嚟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？得。照顧公公婆婆得唔得？得。OK， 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